Hello，今日嚟到電子展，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咩睇先。一路沿途我哋就會見到好多 showcase 嘅，咁你哋亦都可以停低睇一睇。咁我就唔睇啦，我哋 keep 住行啦。行到咁上下咧，你會見到一個着銀色裙嘅女仔嘅，即係代表電子展嘅正門都差唔多到啦。一上到嚟咧，就見到一個大嘅 LED 廣告板，都好吸引嘅。左手邊就係唔同嘅參展商，右手邊就係科溫伊嘅入口。因為今日第一日開展，所以都好多人啊，全部人都排緊隊入場。太多人啦，我哋等一陣先入場啦。我哋去走廊嗰啲參展商睇下有咩睇先。呢個攤位咁多人，一定有啲勁嘢啦。原來係機械人嚟嘅，仲見到電視台做緊訪問喎。呢個機械人勁啊！你係對住個電話做表情，佢就會模仿到你嘅表情做返出嚟嘅，都好逼真。呢隻就機械狗，喺後邊用遙控控制佢嘅。呢個靚女機械人就可以唱歌嘅，同埋打招呼。呢個我初頭以為係真人嚟㗎，真係做得好似。我就在那个你进来的大厅的右侧的地方，上楼有个你的机器人，我先拍给你啊。睇得太多機械人啦，我哋去睇下手機殼啦。呢部機係可以將你鍾意嘅相印落去個手機殼嗰度嘅。Yeah, but it's too long. C'est revenu sur le pied des machines. Okay, and the little one.
哦，这个可能就是要那个他们打印太多，这个。呢個就係機械人沖咖 So 啡啊！ during the exhibition, the price will be 45,000 USD. This version, and we have another version inside in our booth, and the small module is 35,000 USD. Yeah. We can go inside. 新鲜的饮品正在制作，请耐心等待。Yeah. Let's go inside. 评分饮品制作完成，后门打开，请尽快取杯。呢杯唔記得揀有公仔啊！等我而家整翻杯有公仔嘅先。Sorry，就是剛剛能聽懂普通話嗎？可以。對，然後你選擇的話，你盡量選擇一個圖片，這裡有圖片，然後它會。而家開始印啲公仔落去啦。哇，個製成品都幾靚仔喎！呢個滑雪機都好好玩。模擬打高爾夫都睇過，滑浪風帆真係第一次睇，好正喎呢個。德国吗？目前还没有在德国销售。
但是开车1天左右。甜点。哎呀，你说那么说，我说那么说，你是不清楚了。他说哦，对哦。他说干，他说干。你有跟他讲吗？没有啊。家长做不下。哎，我一直给他说过了嘛，后来他